好，多謝。好，多謝阿胡教授嘅介紹。呂教授你好，唐教授你好，各位同道好。咁咧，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一講關於西醫方面咧呢個胃食道反流病嘅治療。咁其實咧頭先唐教授都講得好詳細咧，關於胃食道反流病嘅一啲現階段對呢個病嘅了解啦。咁我哋再用西醫嘅角度咧再睇一睇。好，咁其實咧個定義咧，西醫同中醫我發覺原來一樣嘅都係，咁咧就胃食道反流病咧，我哋會用兩個情況，一個就係個病人開始發生呢個併發症，咁啊陣間會講到咩叫併發症啦，主要係食道反流啊，引致嘅食道炎啊，同埋一啲更嚴重嘅併發症。咁同埋咧，如果嗰個症狀咧係令到你咧覺得個症狀係困擾你、影響你日常生活咧，我哋英文叫做 troublesome symptoms， 有咁嘅情況發生咧，呢個人咧就叫做有呢個胃食道反流病啦。咁胃酸反流嘅主要嘅原理咧，咁你見到睇到呢個圖表啦，最主要嘅原因咧有一樣嘢，我哋叫做下食道括約肌嘅鬆弛。咁呢個情況咧引致呢個胃酸咧倒流上呢個下食道。咁亦都有部分病人係因為嗰個食道蠕動出現咗問題啦，或者佢個唾液分泌咧又係有問題咧，而引致咧有呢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咁亦都有部分病人咧有呢個胃部排空嘅問題，胃部個排空緩慢而引致呢個胃酸倒流。咁當然亦都有部分病人係因為個結構出現咗問題啦，我哋叫做食管裂孔疝或者叫 hiatus hernia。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有部分嘅胃組織咧係上咗去我哋個上胸隔嗰度，令到咧有多咗個胃酸儲藏喺度，令到咧嗰個病人咧多咗呢個胃酸反流嘅機會。咁啊睇翻頭先我講嘅下食道括約肌鬆弛啦，係因為個下食道括約肌出現咗多咗或者唔正常嘅鬆弛，令到胃裏邊嘅物質啊、胃酸啊或者甚至食物咧湧上呢個下食道，而對呢個下食道咧造成呢個不適甚至損傷，引致食道發炎。咁我哋叫括約肌失守啦。咁咧其實呢個下食道括約肌咧就好似一個守龍門咁樣，好似我哋打足球。咁佢呢個幫我哋守住呢個下食道嘅地方有一個肌肉。咁如果呢個肌肉肌鬆弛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咧我哋胃酸咧湧上呢個食道。因為我哋個食道嘅主要作用係將呢個食物咧經我哋個口咀嚼完之後咧，將食物運送去呢個胃。咁佢個黏膜係非常之脆弱嘅。如果受到呢個胃酸刺激咧，就會引致食道發炎啊、潰瘍啊、出血，甚至頭先唐教授提到嘅嗰個癌前病變，我哋叫巴洛氏食管 （Barrett esophagus）。咁巴洛氏食管呢個病人嘅正常嘅食道細胞咧，已經係俾唔正常嘅細胞取代。咁而喺西方嘅文獻顯示咧，巴洛氏食管咧係同食道癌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併發症啦，胃酸倒流而引致嘅食道發炎。咁我哋咧西方醫學嚟講咧，就用呢一個我哋叫做 Los Angeles LA classification， 就分咗4等 A、B、C、D。咁個嚴重程度咧，就即係影響個範圍有幾大。越嚴重咧，個需要藥物嗰個要求係越多嘅。例如第4 C 等同埋 D 等嘅食道發炎咧，好多時候病人咧要長期服用藥嘅。咁究竟香港嘅情況有幾普遍呢？我哋02年咧做過一個研究，咁喺香港瑪麗醫院裏邊咧就對16000個病人咧睇一睇我哋做呢個內視鏡嘅時候，食道發炎嘅情況有幾高呢？就原來發覺都有大約近4%嘅人咧係有呢個食道發炎，但係咧好彩咧喺呢個香港啦，甚至我哋知道華人裏邊啊、亞洲區裏邊咧一啲比較嚴重嘅胃酸反流嘅併發症，例如食道收窄啦、esophageal stricture或者巴洛氏食管咧 Barrett esophagus 咧嗰個發生率都係非常非常之低嘅。咁當然巴洛氏食管頭先講過啦，係同食道癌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咁頭先講過一啲症狀，我哋重複少少啦。咁胃食道反流嘅典型症狀咧，就係頭先所講嘅胸口灼痛啊，或者我哋叫火燒心啦。咁胃酸倒流上呢個下食道咧，引致呢個有不適嘅感覺啊，病人有噁氣啊，同埋成日覺得個胃部咧有啲酸酸苦苦嘅感覺。咁呢個胃食道流入胃酸流入呢個食道情況咧，一般嚟講喺晚間咧係比日間嚴重啲嘅，因為我哋喺瞓覺嘅時候咧，因為個人係平放啦、平瞓啦，咁因為冇咗地心吸力嘅關係咧，胃酸係容易啲湧上食道，再加埋我哋喺瞓覺嘅時候咧，個唾液分泌亦都會減少，咁所以咧減低咗呢個唾液幫我哋中和胃酸個情況。
咁有一啲非典型嘅症狀，例如頭先提到嘅心口痛啦，有部分病人呢係以為自己患咗心臟病，有時去睇咗心臟科醫生，咁經過一輪嘅評估呢，原來發覺佢嗰個心口嘅唔舒服呢係因為胃食道胃酸湧上個食管而引致嘅。一部分病人亦都有呢個慢性咳嗽啊、哮喘啊、聲沙啊咁樣。咁當然，如果個病人係有一啲我哋叫危險嘅症狀，例如體重下降啊、吞嘢吞唔到啊，或者吞嘢嘅時候有劇痛啊，或者甚至有嘔血啊、窒息嘅情況呢，呢啲我哋叫警號之症狀。咁有咁嘅情況呢，盡快要幫病人呢進行呢個內視鏡檢查。咁頭先提過一啲咩人係風險高啲呢？當然飲食唔節制啦，暴飲暴食啦，中意飲咖啡多啦，或者係食辛辣嘅食物啦。咁原來孕婦啦同埋過度肥胖嘅人士都係會高啲，因為個肚裏邊嘅壓力大咗。咁當然啦，好夜先食晚餐嘅時候，亦都會增加呢個晚間呢胃酸倒流嘅機會。當然食煙多啦，同埋飲酒多呢都係高危人士。咁呢個呢就係2013年呢個發布啦，全世界呢個胃酸倒流嗰個分佈情況。咁我哋見到呢，其實喺美洲區啦、北美、南美啦，甚至歐洲啊，有啲地方呢係非常之高發病嘅，超過20%，甚至去到30%。咁而喺澳大利亞都係高。咁而且喺我哋知道呢，喺亞洲區。喺中國咧，大約係5至10%啦，同香港係差唔多。咁但係咧喺好多唔同嘅亞洲國家咧，其實都發覺咧胃酸倒流咧係有呢個上升嘅情況。咁喺香港嘅情況係點呢？我哋喺03年咧做過一個人口嘅即係電話嘅普查，咁啊發覺咧香港嚟講咧，每星期咧都有呢一個胃酸倒流嘅症狀，火燒心啊、胃液倒流至呢個食管引致不適嘅情況咧，大約係2.5%。話原來低過美國好高啊！美國如果同樣問翻同一個問題咧，係有20%嘅。咁主要我哋相信係大家個飲食習慣啦，東方同西方有好大嘅關係，當然遺傳亦都有相當嘅因素。咁呢個就係我哋喺11年做嘅第一個研究。咁我哋喺03年，即係隔咗2年之後呢，我哋再問翻同樣嘅病人。咁最近隔咗差唔多10年呢，我哋喺瑪麗醫院香港大學嘅同事咧，亦都再重複做呢一個普查。咁你發覺呢，原來喺香港呢，胃酸倒流呢係隔咗10年之後呢，一路都有上升嘅趨勢，由2.5% 呢，每星期有呢個症狀呢，係上到3.8%，係上咗多咗1.3%。咁而每星期啊、每個月啊，甚至每年嗰個症狀咧，都係比10年前之後咧上升咗。咁對比翻香港嘅人口，喺2011年咧係有大約700萬人，原來每星期咧受到呢個胃食道反流疾病影響嗰個情況咧，有接近26萬嘅香港市民，而每個月咧有接近85萬嘅香港市民咧係受到呢個病影響嘅，所以係非常之普遍咧，亦都對我哋嘅即係西醫啊，甚至中醫咧，係都有相當程度嘅病人咧，係因為咁樣要求診啦。咁啊，講咗症狀啦，同埋呢個流行病學啦。咁至於診斷方法，西醫方面多數會用啲咩方法呢？咁大家最常見聽到嘅當然係內視鏡檢查啦。咁但係咧，內視鏡檢查咧，我哋知道咧，對診斷呢個食道發炎啊，或者併發症頭先講到咧，係非常之準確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大部分嘅人咧，喺做呢個胃鏡或者內視鏡嘅時候咧，係發覺冇呢個食道發炎嘅，所以我哋叫做非食道發炎或者非侵蝕性嘅胃食道反流病。咁同埋內視鏡或者我哋叫照胃鏡，大家都知道啦，係一個叫介入啦、invasive 啦，同埋一個昂貴嘅檢查。咁同埋做嘅時候咧，個病人都有相當程度嘅不適。咁再深究一啲咧，我哋有時會做一個叫食道嘅測壓計啦，我哋會擺一啲食道測壓嘅儀器咧入我哋個下食道嘅地方咧，幫我哋咧探測呢個下食道括約肌鬆弛嘅情況。咁當然呢部機咧係若干年前拍低㗎啦，而家咧有再新啲嘅儀器咧，幫你做一啲再準確啲嘅食道測壓嘅情況。咁當然亦都我哋可以用呢個24小時嘅活動胃酸監察儀幫我哋量度胃酸啦。咁咧我哋咧就會有一條膠導管啦，就將放喺我哋個下食道嘅地方，咁啊幫我哋量度呢個胃酸湧上食道嘅情況。如果察覺嗰個胃酸湧上食道嘅情況係多過4.0咧，就表示有呢個胃酸倒流至食道啦。好似呢一個圖表睇到，咁我哋下邊呢個部分咧
就係見到我哋喺個下食道裏邊嗰個胃酸嘅情況，咁向下跌，即係表示嗰個酸鹼值係向下啦。咁同時間你會見到呢個病人咧，佢感覺到喺呢個時候咧有呢個心口痛啊，或者心口灼熱、火燒心嘅感覺。同時間咧，你會見到個原因就係因為嗰個胃酸咧湧上嘅食道，引致個病人嘅不適。咁可以好準確咁幫你診斷胃酸反流。咁呢個病人就進行緊呢個24小時嘅胃酸監察儀啦。咁你見到咧進行嘅情況嘅時候，因為有條導管啦，經過鼻哥啦，去到呢個下食道咧，係會引致相當程度嘅不適，同埋做緊嘅時候咧，病人咧就唔可以沖涼啦，同埋咧都會影響個病人嗰個睡眠嗰個質素嘅。咁有冇啲新啲嘅方法咧？咁係即係近呢10年咧，亦都有一個新嘅方法，我哋叫無喉管嘅酸鹼度測量系統，英文我哋叫 Baffle System。咁佢係點樣咧？我哋就係將一個無線嘅膠囊咧放喺我哋下食道嘅地方，咁佢用呢個無線電嘅方法咧，將一啲酸鹼值嘅資料咧傳送喺個腰間嘅接收器。咁做緊嘅時候咧，病人亦都係可以照常咁沖涼啦，亦都唔影響佢嘅睡眠嘅情況。咁呢個就係個酸鹼度嘅無線電嘅膠囊啦。咁咧佢會將資料咧傳送去呢個接收器啦。咁做嘅時候咧，唔會引致嗰個病人有呢個鼻管啊，或者影響佢嘅睡眠嘅質素。咁呢個就有成套系統啦。我哋透過一個真空抽吸嘅儀器咧，同埋一個放送系統咧，係將呢個膠囊咧放喺病人嘅下食道嗰部。咁原理就係用呢個放送系統啦，將個膠囊咧帶到去呢個下食道嘅地方，跟住用一個真空抽吸嘅方法咧，就將呢個膠囊咧就放喺呢個下食道嘅地方。咁一般嚟講咧，呢個膠囊咧大約3至4日或者甚至7日到啦，就會即係隨住新陳代謝就排出體外。咁呢個就係我哋喺內視鏡嘅時候見到放咗膠囊嘅情況啦，有部分嘅食道嘅黏膜組織咧就黐咗落去呢個膠囊嗰度，就幫我哋咧準確咁固定咗佢，同埋咧幫我哋量度呢個下食道嘅胃酸嘅情況。咁膠囊嘅長度咧大約係2.6個 cm 或者2.6個公分。咁呢個病人就進行緊呢個無線電膠囊裝置嘅情況。咁除咗頭先我講嘅無線電膠囊咧，咁我哋原來都有一個新嘅發展，我哋叫電阻抗監察系統。咁原來我哋發覺咧，一個食物啊，或者一啲飲料經過我哋個食管嘅時候咧，佢會咧造成一個電流嗰個波動嘅。咁我哋叫用一個電阻抗監察嘅方法咧，如果喺呢個食物流入呢個食道嘅時候咧，你會見個電阻抗咧係會降低。當個食物離開嘅時候咧，個電阻抗又會升翻去正常。咁如果我哋用一個我哋叫聯合多通道控內電阻抗，即係我哋有好多個度電阻抗嘅方法，我哋叫 impedance catheter， 佢係 multi-channel， 即係有好多個唔同嘅地方係可以量度呢個電阻抗，加埋我哋有一個酸鹼值嘅量度系統咧，我哋就好準確可以量度呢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啦。嗱，咁我哋知道電阻抗呢個情況，頭先講過啦。當呢個食物或者一啲吞咽物或者一啲反流嘅嘢經過嘅時候咧，個電阻抗會降低嘅。咁所以咧，如果喺個吞咽咧，我哋發覺個電阻抗降低咧係由上至下嘅。但係如果係一個反流咧，呢個電阻抗嘅轉變咧就由下至上。咁用睇呢個電阻抗嘅轉變咧，我哋可以好準確咁幫你咧量度到究竟佢嗰個食道裏邊嘅電阻抗嘅轉變係因為吞咽咧，定係反流引致。咁呢個就係我哋量度嘅時候嘅圖表啦。你見到呢一個咧情況，病人有呢個逆行嘅食團運動，即係個電阻抗係由下至上出現呢個唔正常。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咧幫我哋咧量度到，發現呢個電阻抗出行呢一個逆行食團運動，即係我哋叫 reflux，簡單啲講句。咁呢個胃酸反流嘅情況咧，個酸鹼值咧係低過4.0。咁同埋咧，用呢個多聯度嘅電阻抗聯合系統咧，亦都發覺除咗係度正常嘅胃酸倒流咧，我哋一啲個酸鹼值比較低嘅，可能 pH 值係5啊、6啊，我哋叫弱酸嘅反流咧，都可以透過呢個方法咧做到準確嘅量度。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啲病人係食緊頭先所講嘅質子泵抑壓劑 PPI， 食緊嘅時候嗰個症狀係控制得唔明顯，你可以想睇清楚佢嗰個症狀係因為個胃酸倒流控制得唔好，定係因為其他弱酸反流引致咧，做呢個多聯度嘅電阻抗嘅
檢查就可以好準確咧幫你做到呢個分析啦。好，咁啊講咗關於頭先診斷嘅方法啦，我哋再進一步咧講我哋西方醫學會常用嘅治療方法同埋一啲新嘅發展。咁啊我哋發覺原來西醫同中醫都有好多相同嘅地方嘅。咁啊第一，我哋就會建議病人有啲生活習慣需要改變啦。咁啊亦都會有一啲藥物，頭先唐教授都有提到㗎嚇。咁啊就一啲胃動力促進劑啊、制酸劑啊、H2 antagonist 啊、H2 受體抗制劑啊，同埋 PPI 啦、質子泵抑壓劑。當然亦都有部分病人咧，除咗係食藥之後咧，都係要用一啲其他嘅方法，例如外科手術方法去治療佢嘅胃食道反流疾病嘅。咁保持良好嘅生活習慣啦，通常我哋一定會同病人講啊，少食多餐啊，同埋每餐咧最緊要唔好食得過飽啦。咁啊，適當嘅運動啊，同埋如果係過胖嘅人咧，你一定要建議個病人減肥啦。因為胡教授都做過一個好好嘅研究咧，發覺肥胖嘅人咧，原來胃酸倒流嘅個情況係嚴重好多嚇。咁亦都知要病人一啲食物咧係需要小心啦。頭先呢度講過嘅朱古力啊、濃茶啊、煙酒啊，亦都會建議病人戒除啦。咁同埋咧，食完飯後進餐後咧就唔好即刻平餓或者瞓覺，因為咁嘅情況咧就會即刻咧增加呢個胃酸倒流入呢個食管嘅機會。咁同埋盡量咧叫病人咧戒吃呢個宵夜嘅習慣啦。咁啊，制酸劑我哋知道咧係可以幫助病人咧減輕呢個症狀比較輕微或者偶然啊食咗一餐食得飽引致嘅胃酸倒流嘅不適。但係如果係有併發症或者個症狀係好頻密咧，制酸劑咧係唔能夠幫助到呢啲病人嘅嚇。咁啊，只係一啲輕微嘅情況或者未有併發症嘅病人咧就可以用制酸劑。比較中度或者嚴重有併發症嘅病人咧係要用其他嘅方法。咁當中其實最有效嘅方法就係頭先唐教授提到嘅質子泵抑壓劑，因為咧佢係直接咧抑壓我哋嗰個胃酸嘅分泌。咁而質子泵抑壓劑咧喺西方研究當中亦都證實咗係最有效治療食道發炎嘅藥物。好似呢個大型嘅研究有7600個病人，發覺咧如果你服用咗12個星期嘅質子泵抑壓劑咧，個食道發炎個愈合率咧係去到差唔多90%嘅，係相對於 H2 受體抗制劑 H2 antagonist 同埋 placebo 對照組嘅功效咧係高好多嘅。亦都咧證實咗咧質子泵抑壓劑亦都係最好嘅維持嘅藥物。當你個食道發炎係愈合咗之後咧，你繼續俾個病人食質子泵抑壓劑咧，個病情惡化或者復發嘅機會咧係大為減低嘅。咁除咗頭先所講嘅維持劑之外咧，亦都有一啲人咧係用一個我哋叫做按時先需要服用嘅治療方法，發覺質子泵抑壓劑咧喺呢方面咧都係比對照組咧有呢個優勝。咁但係頭先唐教授都提過啦，質子泵抑壓劑原來無效，食咗每日服用一次無效嘅情況係常見喎。我哋大家都睇到頭先呢個研究啦，接近有30%嘅人咧食咗每日一次嘅質子泵抑壓劑咧，個症狀仍然都係持續嘅，我哋叫 PPI failure。咁如果你個病人開頭係服用呢個 PPI 或者質子泵抑壓劑，個病情係控制到，而之後咧佢又發生呢個病徵差咗嘅情況咧，最緊要咧就係要問清楚病人有冇跟足你服藥嘅指引啦。究竟佢其實有冇食到藥咧，同埋佢食藥嘅方法啱唔啱咧？我哋叫 compliance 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原來咧喺呢個研究亦都睇到咧，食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咧，我哋問下個病人，你究竟係咩時間服用呢個質子泵抑壓劑？你見到咧，喺呢個研究裏邊咧，有1/3嘅病人咧係食飯前1小時。亦都有接近1/3嘅病人咧係飯後，亦都有部分嘅病人咧係臨瞓覺之前先食質子泵抑壓劑，亦都有少部分咧係需要時服用。咁所以咧，大家你睇到啦，原來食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嘅方法都好多人都係完全唔一樣嘅喎。咁咧，其實大家都了解到咧，服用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咧，其實應該飯前30分鐘至1小時咧先係最正確嘅方法。咁如果個治療無效咧，我哋都要諗下其他頭先唐教授都提到嘅情況啊，十二指腸反流啊、胃排空嘅問題啊、腸道敏感啊，同埋頭先我提到嘅非胃酸性反流。咁頭先話點解質子泵抑壓劑一定要喺餐前食咧？咁原來咧我哋發覺咧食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咧，我哋個質子泵
就係受呢個 PPI 嘅影響，咁令到佢減少呢個胃酸嘅分泌。咁但係咧，我哋一般人咧進食嘅時候咧，喺未進食之前半小時至30至1小時咧，個胃酸泵咧，即係喺個胃裏邊嗰個質子泵咧，已經係非常之活躍，已經將呢啲胃酸咧分泌咗出嚟。如果你喺餐後或者晚餐先服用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咧，其實大部分嘅胃酸咧已經分泌咗出嚟。喺呢個時候食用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呢個功效係大為減少嘅。咁同埋咧，亦都有一啲我哋叫做未激活嘅質子泵咧，留喺嗰個胃壁嘅細胞裏邊咧，呢啲咁嘅質子泵咧，亦都喺之後咧會分泌胃酸，所以咧令到我哋嗰個功效咧，呢個質子泵抑壓劑嘅功效大為減少。咁我哋都知道咧，質子泵抑壓劑而家大部分市面上有咧，嗰個質子泵抑壓劑個半衰期，我哋叫 half life 咧，係非常之短，大約係1至2個鐘頭嘅。咁所以咧，服用一個劑量嘅質子泵抑壓劑咧，原來發覺咧，仲有1/4嘅質子泵咧，仍然有呢個製造胃酸嘅能力嘅。咁喺呢個美國嘅研究，大約問咗1000個病人啦，問一問翻你哋食咗質子泵抑壓劑食咗3個月啦，每日1次，你個症狀控制究竟係點呢？原來發覺咧，有近40%嘅人，38% 嘅人咧，食咗質子泵抑壓劑咧，仍然有呢個症狀或者呢個不適，即係佢咧食咗藥都仍然覺得個治療係唔係咁好或者無效嘅。而且大部分嘅時間咧，嗰個症狀咧都喺夜間發生嘅。咁大部分嘅病人咧，因為佢嗰個質子泵抑壓劑無效咧，係要加食其他嘅藥物咧嚟幫佢控制病情。所以現時質子泵抑壓劑嘅限制咧，就係一定要餐前30至60分鐘服用先可以有最高療效啦。同埋好多時候咧，病人食1次都唔得啊，好多時候可能要食2次啦。咁同埋咧，我哋知道質子泵抑壓劑咧個半衰期咧個 half life 咧係非常之短，大約1至2個鐘頭。咁令到咧喺服用呢個藥嘅時候有限制啦，令到佢個功效減低。咁有冇一啲新啲嘅方法？或者一啲新嘅藥咧，係可以改善呢個質子泵咧。咁其實有一種新嘅藥物，其中一個我哋叫做 lansoprazole。咁咧，佢係一種叫做右蘭索拉助緩式膠囊。咁其實係咩意思咧？佢係一種雙重釋緩效果嘅質子泵抑壓劑，即係佢一粒藥裏邊咧係有2種唔同嘅釋放嘅藥物方式。咁佢有呢個我哋叫 Granule 1同 Granule 2。咁佢兩個咧釋放嗰個藥物嗰個情況咧，都喺唔同嘅情況下發生。咁咧，我哋知道咧，原來咧 Granule 1咧即係第一種粒子咧，佢就係喺 pH 5.5酸鹼值5.5嘅時候咧，就會將佢嗰粒藥物釋放出嚟。而呢個 Granule 2咧咁就會喺呢個酸鹼值6.75，所以佢會喺個腸胃道唔同嘅地方咧釋放呢個質子泵，所以因為咁嘅原因咧，就可以延長呢個藥物嘅效果，所以我哋叫雙重釋緩效果。咁原來亦都證明咗咧呢個 lansoprazole 佢呢個雙重釋緩效果咧，可以令到嗰個藥物嘅半衰期咧係增加，咁令到呢個藥物嘅功效咧係會增加唔少嘅。呢個右蘭索拉助緩式膠囊，我哋叫 Disulin 啦，發覺喺治療食道炎8星期裏邊嗰個治療率咧係非常之高，咁亦都控制火燒心嘅情況咧係相當之唔錯嘅。咁除咗頭先我講嘅即係雙重釋緩劑咧，仲有冇啲新嘅藥物係幫我哋改善呢個質子泵抑壓劑現階段嘅情況咧？其實仲有一種叫做鉀離子競爭性胃酸抑制劑，話一個好長嘅名，英文我哋叫 Potassium Competitive Acid Blockers，係一個新嘅質子泵抑壓劑類別嘅發展，我哋英文其實叫 PCAB。咁佢主要咧，佢抑壓我哋咧嗰個另一個receptor， 我哋叫 Hydrogen Potassium ADPase。咁佢係用一個競爭性嘅方法咧，去抑壓呢個胃酸泵，或者我哋叫質子泵。咁佢嗰個功效係非常之快，因為佢係一個 reversible， 我哋叫競爭性嘅 binding， 同呢個傳統嘅質子泵抑壓劑咧，佢係一個 irreversible binding。咁所以咧，食咗第一劑藥之後咧，嗰個抑壓胃酸嘅能力咧已經係非常之高啦。咁同傳統嗰個質子泵比較咧，你見到咧，我哋傳統嘅 PPI 咧係一個叫 prodrug， 但係呢個 PCAB 鉀離子競爭性胃酸抑制劑咧，佢係直接抑壓我哋嗰個 Hydrogen Potassium ADPase。
咁原來發覺喺我哋嗰個胃壁細胞裏邊嗰個 concentration， 大家睇到呢，佢係非常非常之高，同呢個血液裏邊個比較呢係10萬倍，相比翻對傳統嘅 PPI 呢，只係1000倍。咁所以佢喺我哋嗰個胃壁嘅細胞嗰個濃度係非常之高，所以佢係好有效咁呢幫我哋抑壓呢個胃酸泵。咁佢呢係用一個競爭性嘅方法呢去黐住呢個 potassium， 我哋叫做鉀離子嗰個 binding site， 咁同呢個傳統 PPI 比較呢，佢係一個 covalent bonding， 咁佢係一個非競爭性 irreversible 嘅 binding。咁所以呢，呢一個藥呢，食第一劑呢已經係非常即刻可以見到效，但係一般嚟講 PPI 因為佢係一個 prodrug 呢，好多時候佢嘅藥效呢係要食咗第4劑、第5劑先見得到。咁啊，其實咧，呢個新嘅藥鉀離子競爭性胃酸抑制劑，我哋叫 PCAB 咧，已經有2隻藥咧生產咗㗎啦。咁第一隻咧就喺韓國嗰度、南韓嗰度註冊嘅，而第二隻咧我哋叫做 Vonapezan 咧，亦都喺日本咧喺數個月之前註冊咗啦，亦都喺中國大陸咧亦都有研究咧進行當中去證實、去證明呢一個新嘅藥咧係對治療食道嘅發炎嘅病人嘅效果。好，咁啊，除咗頭先所講質子泵抑壓劑咧，我哋都要提一提呢個 baclofen 巴洛芬啦。咁如我發覺咧，喺啲病人如果佢個胃酸反流係因為藥酸嘅情況啊，或者佢成日都係有感覺啲藥酸湧上呢個食道咧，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個 baclofen 巴洛芬嚟幫我哋控制呢個藥酸反流。咁但係知道咧，呢個巴洛芬呢個副作用係非常之高嘅嚇，咁有大部分嘅病人咧食咗可能眼瞓啦，甚至係會冇力啊咁樣。所以咧，如果要食呢個 baclofen 或者巴洛芬咧，我哋通常都會建議咧係由一個好細嘅劑量開始，慢慢幫病人調校。咁啊，除咗頭先所講嘅藥物治療，究竟仲有冇啲其他嘅方法呢？例如我哋一啲叫做內視鏡、內窺鏡嘅治療，好似呢個叫做射頻能量嘅方法，係將呢個下食道嘅括約肌咧，用一個射頻能量去調整佢。咁咧，發覺用一個下食道括約肌俾呢個射頻能量做咗呢個治療之後咧，就有部分病人咧係可以咧令佢嗰個食管嗰個症狀，即係胃食道反流嘅症狀減少。亦都係咧，令到佢食嗰個 PPI 嗰個食嘅量啊，嗰個頻密程度咧，亦都會減低。但係你要知道，因為呢個其實個射頻能量咧，係主要係幫我哋咧影響呢個下食道括約肌附近嘅神經線嘅末梢，所以咧佢主要咧係影響嗰個病人個症狀嘅控制，對呢個胃酸倒流個多少咧，其實係冇影響嘅。咁當然，除咗頭先所講呢個射頻能量咧，亦都可以用內視鏡嘅方法咧，將呢個下食道個括約肌嘅地方咧做一個結紮嘅方法，類似呢個外科手術方法咧，咁令到從而咧減低呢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咁呢個係呢啲新嘅內視鏡嘅發展啦。咁除咗頭先講嘅結紮方法咧，其實咧最近亦都有一種新嘅系統提出咧，我哋叫用磁環系統。咁磁環系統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鈦金屬嘅方法，佢用一個磁力方法咧，就用外科手術方法將呢個磁力環咧就放喺我哋下食道嘅地方，咁咧佢就會咧加強呢個下食道括約肌嘅控制，減低咧呢個食物咧或者呢個胃酸咧湧上食道嘅情況。咁呢個磁環咧係發覺如果喺正常嘅情況下咧，你唔係吞煙啊嘅情況下咧，佢係可以幫你咧收緊呢個下食道嘅括約肌。咁但係咧，如果係要吞嘢嘅情況咧，呢個磁環因為磁力嘅關係咧，佢係可以擴張嘅，咁令到呢個食物啊係可以流過，甚至如果係你有氣啊喺個胃裏邊要躍出嚟嘅時候咧，個磁環亦都會放鬆。咁除咗頭先所講嘅前環咧，亦都有一種技術，我哋叫 endostem implant， 咁係一個直入式嘅脈衝發射器，其實有少少類似我哋放喺心臟嘅心臟起搏器。咁用呢個直入式脈衝發射器咧，佢就會用嚟發射一啲電波咧，去刺激我哋嘅下食道括約肌，令到呢個下食道括約肌個功能增強。咁佢咧就喺我哋食
吞咽嘅情況啊，或者要氣嘅情況下咧，嗰個下食道括約肌會自動鬆弛啦。但係喺其他嘅情況啊，休息嘅情況下咧，佢主要會令個下食道括約肌嘅能力加強，就減少呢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咁當然呢啲咧係一啲研究式嘅裝置，而家中文大學我都知道係進行緊呢方面嘅研究。咁啊希望未來數年咧會多一啲關於呢個新嘅 device EndoSteam 咽盤嘅資料咧，大家可以分享到啊，或者可以應用到喺我哋治療胃食道反流性嘅病人。咁當然如果頭先我所講好多方法都唔得咧，或者個病人係對藥物係有不良嘅反應，或者佢對呢個 PPI 嘅敏感，或者佢唔想長期服用呢個藥物咧，或者佢有啲結構性嘅問題，例如頭先所提到嘅膈裂散咧，外科手術方法咧，亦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咁當然你要之前同病人咧解釋清楚呢個外科手術嘅風險啦，同埋咧我哋要做一個好準確嘅評估，究竟佢個症狀係咪因為呢個胃酸倒流嚟引致，咁然後咧就揾我哋外科嘅手術同事幫手咧，用呢個外科手術方法咧，就去幫佢治療呢個胃食道反流性疾病。咁我哋知道咧，胃食道反流性疾病咧喺亞洲區啊、香港啦、好多亞洲區國家啊、新加坡啊、日本啊，亦都發覺有呢個上升嘅趨勢。咁而家咧，你都見到有一啲新嘅診斷方法咧，可以幫我哋更準確咧係得到呢啲病人嘅生理嘅情況，佢個症狀嘅原因。咁同埋咧，質子泵抑壓劑係現時咧一啲我哋所知嘅其中一隻最有效嘅藥物。咁當然喺不久將來咧，我哋知道亦都有啲新嘅藥物，例如一啲新嘅 PPI 啦，頭先講個雙門式嘅釋放嘅藥囊啦，同埋一啲新嘅質子泵抑壓劑，我哋叫 PCAP 啦。咁同埋一啲新嘅內視鏡方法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咧治療呢個病咧帶來新嘅希望。咁當然聽完唐教授嘅非常精彩嘅演講啦，我哋知道咧中醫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有效咧有用咁咧，可以幫我哋啲病人咧，當佢食呢個 PPI 係得唔到任何幫助嘅時候咧，係見呢個中醫師，亦都係好有效咁可以幫助佢控制佢嘅病情。好，多謝晒。